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藍莓燕麥蛋糕，呢一個蛋糕好容易煮㗎，不過材料呢就多啲，有1杯嘅藍莓、3隻雞蛋、120個 ml 嘅鮮奶、60 ml 嘅菜油、紅糖120個 gram、白糖2茶匙、檸檬汁2茶匙、粟米粉2茶匙、無鹽牛油100個 gram、半茶匙嘅鹽、2茶匙嘅發粉、半茶匙嘅梳打粉、200個 gram 嘅麵粉、100個 gram 嘅燕麥。哇，材料好似好多咁噃，不過好容易煮㗎。搵個大盤，將啲奶啦放咗落去先，3隻雞蛋我哋發勻咗佢，跟住呢就放埋落去，攪勻佢。嗱，啲牛油我用微波爐呢就係叮溶咗佢，然後呢就放埋落去，跟住就放埋嘅菜油，攪勻咗之後，可以將啲紅糖都放埋落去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放埋我哋嘅白糖。我哋將啲燕麥倒咗落去之後呢，慢慢攪勻佢，等啲燕麥呢就吸收晒呢我哋嗰啲水。跟住我哋可以放鹽啦，發粉、梳打粉、檸檬汁，跟住我哋將篩好咗嘅麵粉呢都放埋落去，嗱，攪勻佢，慢慢攪，將啲麵粉呢攪勻咗之後呢，佢就會變成咁樣嘅狀態，好似啲麵糊咁，好似啲細路仔食嗰啲糊仔咁喎，咁就得噶啦。啲藍莓呢，我哋要用啲豆粉水啦，洗乾淨個表面佢噶。跟住啦，而家我呢就放呢2茶匙嘅粟米粉落去呢，撈佢，撈勻咗佢之後，我哋先至放落啲麵糊度，咁佢呢就唔會沉底噶啦。咁我哋呢就放落去，嗱，撈勻佢，咁樣呢，我哋嘅麵糊就做好啦。我哋準備呢個焗盤咯，咁跟住我哋呢就放嗰啲麵糊落去啦。每一個杯呢，差唔多放8成咁上下啦。如果你想個面頭呢脆脆地呢，我哋仲可以將啲紅糖放上面嘅喎。嗱，焗爐預熱180度，跟住呢放落去焗啦，20到25分鐘。焗好之後，我哋放支牙籤呢落去睇下，如果冇啲麵糊黐住就做好噶啦。香噴噴嘅藍莓燕麥蛋糕就做好啦。咁靚又咁惹味嘅蛋糕，又咁容易做，大家都一齊嚟整啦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